一場計解你自己解㗎嘛。我自己嗰陣時我就係因為自己揾咗本 textbook 翻嚟咧，嗰本 textbook 真係寫得好，比學校嗰本咧係精彩好多。咁結果咧我就識咗樣嘢咯，啲同學都唔識嘅，咁就發覺咧就好好啦。係啊，嗰本書其實係同埋有好處咧，就係佢雖然係中三，但係中細嘅都要吸納。咁好努力咁樣做咗嗰本書咧，暑假之後咧，基本上中幾嘢都得，唔係得100分錯，唔係變100分。即係學定人哋未學嗰啲嘢你就唔係。OK，不過咧嗱，啲人唔同啊，有啲嘢你咁個啲咩只要合報你攞個合格就，反而你中文應該排幾多？中文好似185啊。喺其實就我高過佢，我168，我哋學114，就嗰個中文嘅水平相對比較高。咁但係咧180幾咧，其實都係得個最頂撐得嗰啲啦，108嘅，108先就嚇。係啊，我哋學校做啲好㗎。係啊，中文114咧，咩？114咧？D 咯，就係 D 㗎啦，有啲會 D 㗎啦。最尾有啲係 D 啊，最尾係 U 啊。因為咧你諗下係攞唔記得㗎。有個兜啊！唔係啊，我學校中文攞多兜啊！中學校中文攞 credit 咧就10零個 percent 咯，但係我哋學校攞 credit 咧係去到20幾%，攞 C 但係排幾咁20幾%咯，即是1/4人到啦。排幾多名啊？排幾多 percent？你哋讀中四嘅時候，應該你哋7成220幾人，先至60年內，10年以內就應該幾穩陣。幾穩陣先，即係唔係完全穩陣。咁梗係啦，到時候會得手大佬大得嚟，同埋有啲人會集精萬順，同埋有啲本來排唔實以外都可以攞去試，唔一定㗎。OK，科科都係咁㗎啦。我物理題講話俾都試過攞 C 啦，但係亦都有人排第1都攞唔到 A 啦，正常。係咯，會有失手㗎嘛。OK，總之你即係中文嗰度咧，你真係要加強啊！我仲有你好似好懶喎。你點懶法啊？我想知啊！懶剔啊！啲人覺得你好懶喎。有咩懶唔懶啫？嚇？咪搞啊！嚇？咩啊？特寫啊！特寫個頭。嚇？有咩懶唔懶？呢個唔係對住我啊！我驚你影緊相啊！唔係有咁樣咋，錄音我都冇錄音。我唔，哎呀，大佬。